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嘅大貓成功學堂。今日咧，我會同大家分享一個非常之有趣嘅社會現象喎。相信好多朋友咧而家都做緊工作嘅，咁啊，如果翻工嘅朋友都知道啦，大概12點到2點咧就係我哋中午食飯時間嚟咯。平常我都好少喺呢啲時間裏出現嘅，因為我工作時間比較彈性啲。但係有一日咧，因為有特別嘅活動，所以我就喺12點半嘅時候咧就去到一間餐廳裏邊食飯啦。餐廳已經坐滿晒人啦。咁我嗌咗我嘅食物之後咧，咁有段時間要等待嘅時候咧，我就開始留意下身邊所有嘅朋友啦。咁我就留意到個好得意嘅現象喎。香港人做嘢真係好勤力嘅，晏晝食飯時間咧，大家都會攞嚟做一個工作檢討嘅，即係檢討翻下上晝咧啲工作表現。不過就個現象得意咧，就係咩咧？個個人都講緊呢樣嘢啊！佢啲上司啊、老闆咧做嘢好有問題，完全唔識處理事情。你純粹坐喺度聽佢講嘢，你相信一定會覺得佢哋係一班高級嘅管理階層人士啦。咁佢哋分析嘅頭頭是道啦，同埋講出咗好多喺工作上邊嘅應該要改進嘅地方。哇，個個都真犀利！如果一台嘅朋友講緊呢樣嘢咧，我覺得都合理嘅。但係問題就係，我相信成個餐廳裏邊個個人都係講緊相同嘅嘢。咁即係呢個現象咧，就唔係一兩間公司，可能係全香港80%啊、90%嘅公司都發生緊呢個問題。呢個咩問題咧？就係點解唔係佢哋坐上邊嗰個高位，而係俾佢哋批評到一文不值嘅上司坐喺嗰個位置上邊？呢個現象係咪好奇怪啊？相信呢個餐廳已經代表咗香港一個情況嘅縮影嚟咯，即係話呢個咁樣嘅事件係發生喺全香港所有嘅公司裏邊。一個有能力嘅人唔能夠坐高位置，反而一個經常做錯嘢啦、判斷錯誤嘅人咧就坐喺上邊個高位。究竟而家個社會發生緊啲咩問題咧？今日我哋一齊去探討下呢個重要嘅課題咯。大家如果喜歡節目內容嘅話，除咗撳讚訂閱之外，記得要撳呢個鐘仔喎。咁每一次新片一出嘅時候，你馬上就會收到通知噶啦。今日我會同大家講一個故事咧，就係關於一塊木頭喎。咁有一塊木頭咧，有一日咧就行過一個村莊喎，見到有一個木匠好出名，於是乎咧佢就走埋同個木匠講：木匠啊，我都係一塊好有用嘅木頭喎，你可唔可以幫我製成一啲木製品啊？咁啊，木匠話：你想做咩嘢？咁佢就話：咁將我變成一張食飯台啊！咁咧大家一家人坐喺度食飯嘅時候咧，一路欣賞住我，哇！我好開心，好光榮啊！木匠跟住望下佢，摸下啲木質，跟住就搖頭咯。唔得喎。咁啊，一塊木就覺得咩問題啊？我有咩問題啊？我有咁大件，點解做唔到啊？個木匠話：因為你個木質咧唔夠結實啊，所以如果用得一陣間咧，就好容易破裂噶啦。大塊木好唔高興噶嘛？唔係啊嘛，邊會咁樣噶？算啦，唔同你拗，你不如幫我做成一道門啦，或者一個窗框啦。嗱，咁我唔使承載重量啦，咁我應該得啦，係嘛？木匠咧又搖頭，都唔得喎。一塊木就非常之唔高興，你又有咩問題要求我啊？你又覺得我有咩唔得啊？咁啊，木匠就講：因為咧喺木裏邊嘅油脂分量咧好少啊，所以如果擠喺出邊咧成日風吹雨打咧，好快會破裂啦，俾蟲蛀嘅喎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一塊木非常之憤怒：你會唔會成日都貶低我啊？你成日覺得我咁樣，你可唔可以就下我啊？幫我變成一啲有用嘅嘢？咁啊，木匠見佢咧咁唔高興嘅時候，就同佢講：我幫你整成一對筷子啊！木頭聽咗都 OK 喎，筷子都好喎，個個拎住嚟用嘅時候都會諗起我喎，幾有地位喎。咁木匠就決定幫佢做成一對筷子咁樣啦。咁但係木匠咧係一個非常負責任嘅人，咁佢喺做呢對木筷子嘅時候咧，幫佢挑咗8個字喺上邊啦，就係寫住只供觀賞，不可使用。呢個就係一塊木嘅故事嚟啦。咁呢個故事咧俾咗一個非常之重要嘅啟發我哋喎。原來咧一塊木頭裏邊嘅素質咧，就決定咗佢可以成為咩級數嘅製成品喎。咁呢件事咧就反映咗俾我哋睇咧，其實人生都一樣喎。如果大家想喺工作上邊咧晉升更高嘅職位，我哋想擁有更多嘅財富嘅話，都需要喺自己嘅能力啊同埋質素上邊咧達到要求標準嘅喎。其實呢個現象咧唔係淨係單單出現喺工作上邊嘅，其實喺生活好多範疇上邊都有呢個咁樣嘅要求嘅喎。嗱，我舉例啦，譬如翻學讀書係嘛，大家都知道啦。原來考試咧係要50分合格嘅。嗱，呢個50分就係一個要求標準嚟咯。可能夠做到嘅話，咁佢就會可以攞到一張畢業證書咯。喺運動上邊啊，咁而家大家都見到奧林匹克運動比賽係嘛，運動會大家都知道咧要下好多苦功，做好多事情，最後你係要達到嗰個要求標準，你先能夠參加呢個運動會，去爭取你想要嘅金牌，最高嘅榮譽，係嘛？呢個事情咧唔係因為你做咗幾多嘢，唔係因為你幾努力啊，受過幾多艱苦訓練，流過幾多汗水而能夠就參加嘅，係一定要達到個要求標準。奧委會係唔會因為哇你呢個朋友咧真係練得好辛苦，我哋睇到佢咧好盡力啊，哇由咁細個就練到而家啦，佢雖然而家成績唔達標，我哋就邀請佢嚟參加啦。
呢個係唔可能發生噶嘛，係一定要達到個要求標準，然後先有機會嘅。所以現實工作裏邊咧，我哋睇到一樣嘢，好多人都好努力工作，忙碌一生，佢哋就以為自己付出咗應該有成果，但係佢從來未知道咧，自己仲未達到嗰個要求標準，所以冇辦法產生一個好嘅成果出嚟。嗱，咁我舉一個例子俾大家聽啊。咁我以前咧就見到一個年青人咧，20零歲咁啊，肥仔嚟啦，就參加一個減重嘅訓練班。咁啊喺個班裏邊咧，第一2個禮拜咧都發現佢啲成績咧完全都冇乜進步喎。咁我就見到個教練咧同佢傾偈嘅時候就講：啊，呢位年青人嗱，你真係每日你都要做30分鐘嘅運動啦。喺個飲食上邊咧，你每餐咧都要減少30%咁啊，即係控制下個熱量，因為你嘅食量好大啊。咁你要減下你先可以做到喎。咁我年青人聽完就岌頭咁啊離開咗啦。好啦，咁下一個禮拜翻嚟嘅時候咧，呢個年青人咧就滿懷希望咁啊，企上個磅上邊啦，跟住咧就好興奮，我話：今次應該得啦啩？咁啊，點知企上去個磅嘅時候，個成績咧又係同上個禮拜相差無幾，只係輕微跌咗少少。呢個年青人啊，拗晒頭，一個好失望嘅表情。有冇搞錯啊？我已經做晒嘢嘅，我都唔得嘅，點解會係咁噶？咁啊呢個時候咧就聽到個教練咧就同佢傾偈啦，教練又話：不如你俾我睇下你個飲食餐單睇下。咁啊年青人好負氣咁攞咗張餐單俾出嚟俾佢睇下。咁啊睇到呢樣嘢嘅時候，個教練就問佢啦：我咪叫你每日做30分鐘運動嘅，只係有1-2日啫。係啊，我已經盡力噶咯，我以前完全唔做運動，我而家做咗1-2日啊嘛，已經盡咗力啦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個教練又望下佢嘅飲食餐單，見佢咧個飲食上邊咧都冇乜改善喎。跟住咧佢就講啦：唔係啊，你睇我有1日咧食少咗啲嘢，嗰日咧我又冇食呢個零食啊，都有2-3日我做咗嘢噶。其實我真係做咗好多嘢，咁點解效果唔出噶？咁啊教練話：但係你未做到要求標準啊嘛。呢個個案就俾我睇到一樣嘢好得意嘅咧，就係原來我哋喺生活裏邊咧，我哋好多人都係咁樣嘅。大家都以為自己付出咗一啲嘢，大家都認為自己已經唔錯啦，做咗啲嘢。舉例譬如好似讀書咁，一個小朋友考試唔合格，媽媽問佢：你有冇讀書㗎？佢咪就係答呢句說話：有啊，我真係有揭過啲書㗎嘛，我有揭過睇過㗎嘛。係啦，但係問題佢真係有冇喺裏邊詳細睇下內容，跟住重溫，定係佢只係認為我已經做咗個動作俾你睇㗎咯？咁啊，唔知點解考試唔合格喎？呢個就係好多人存在嘅問題。我哋以為自己做咗一啲嘢，但係我哋唔知道咧，究竟做完出嚟嘅嘢，究竟達唔達到個要求標準？呢個就係第一個最重要嘅課題。生命裏邊好多人都犯緊呢一個問題，而唔知道喺工作上邊好多朋友都會出現呢樣嘢噶。我有翻工，我有做嘢噶，嗱，我已經改善緊自己噶啦。點解老闆仲未加我人工，仲未晉升我嘅咧？所以啲現象經常都出現，但係冇人去研究。反而我哋會見到喺餐廳上邊咧，3-5成群嘅朋友咧，高談闊論，講佢哋嘅上司啊、老闆有咩唔好，有咩做得唔叻。我哋真係從來未聽過咧，有幾個朋友坐低度傾偈嘅時候就會講：我真係今日見客嘅時候咧，個表現唔夠理想啊，應該會令到我上司咧多咗好多壓力啊！夜晚我真係要去進修下人際關係課程先得。你會唔會聽到呢啲事情啊？另外啊，又會唔會聽到咧有朋友講話：今年我個銷售業績都做得唔係咁好，咁年尾嘅時候咧，我應該同老闆講唔好加我人工住，等我下一年咧喺銷售上面咧進步啲，然後先再加我人工啊！你係唔會聽到一啲咁樣嘅自我檢討嘅說話喎，大家只有繼續喺度批評其他人，所有問題都其他人身上邊，永遠唔問下自己追到嘅要求標準未呢？但係其實呢樣嘢自細有訓練過嘅喎，你諗下我哋細個讀書嘅時間呢，我哋想考到好成績，我哋想入大學嘅話，如果成績唔好，我哋會點做啊？我哋真係會走去咩呢？參加補習班，走去買多啲練習翻嚟做，不斷去提升自己嗰個理解能力、學習能力呢，等考到入大學嘅喎。我哋係改進自己去達到要求喎。同樣地啦，見到啲運動員嘅，佢哋會努力去問個教練點樣去改善我啲肌肉彈性啊、耐力啊，點樣去改善我嘅姿勢，所以我可以達到更高成績啊！大家都知嘅，大家都明嘅，但係偏偏喺工作上邊咧，我哋從來就唔會問自己，究竟我哋達到嗰個升職加人工嘅要求未呢？另外一樣更重要嘅嘢咧，我想同大家分享就係，其實我喺咁多年嘅工作經驗裏邊咧，我真係見到好多朋友咧係好踏實、好努力工作嘅，好勤奮嘅。但係問題有一樣嘢佢就係未明白，大家咧好多時都會專注喺呢個工作上邊嘅技巧咧、專業知識咧，而忽略咗另外一個範疇咧。正正就係呢個範疇咧，好影響佢能唔能夠達到一個要求標準再晉升一級。呢啲個範疇包括咗就係佢嘅人際關係處理能力啦、逆境處理能力同埋一啲工作心態。呢啲所有嘅範疇咧，其實係好影響佢同身邊所有嘅人對你嘅態度印象。所以呢個就係一個好重要嘅決定性嘅一個要求標準嚟嘅。但係好多時大家都冇去理到佢嘅。一塊木頭故事裏邊嘅木頭咧，佢冇辦法改善佢嘅質素嘅，呢個係天生嘅。但係我哋係人嚟啊嘛，
我哋可以透過學習、透過訓練咧，去提升自己嘅能力啊嘛，去達到下一級嘅要求標準啊嘛，而唔係好似好多人咁坐喺個餐廳不斷繼續投訴埋怨，又希望人哋降低嘅標準去迎合我哋啊嘛。咁關於點樣去訓練提升我哋嘅能力呢？嚟緊我將會開設一個新嘅頻道，裏邊咧就會同大家一齊討論下關於個人成長呢一個範疇咯。內容咧就包括咗人際關係技巧啦、思維處理啦、情緒管理等等各方面喺我哋日常生活好必須嘅題目。呢個節目內容咧就唔係去探討一啲好高深嘅心理學理論啊，或者好空泛嘅生活道理啊，係我哋真係要學一啲實際嘅技巧，係今日即刻學完，馬上就可以去實踐，跟住又見到成效嘅方法技巧。呢個頻道開咗嘅時候咧，我就會通知大家啦。咁所以記住大家撳訂閱同撳鐘仔咯喎。好啦，今日咧我同大家分享就到呢度啦。下一集咧我會同大家講下關於個人成長上邊一個指標數字，內容非常精彩喎。咁下一集再見啦。咁祝大家工作愉快，拜拜。